哇！呢個設計好時尚啊，好似蝸牛咁啊！呢個係音響嚟喎，呢個喇叭嚟嘅喎，啊，成個蝸牛咁樣。哇！呢啲咩嚟㗎？咁樣嘅。大家好，今日咧就3月12號啊，時間就嚟到中午嘅12:54啊。咁咧今日嚟到北角，前邊行冇幾遠咧就係淘多多啊。好啊，下次再約下。好。嗱，呢個港島線嘅淘多多北角店啊，行入去睇下先。哇！出邊有啲好迷你嘅摺凳啊。第二間我唔見有喎，15蚊咋，超迷你啊呢個。跟住就有啲香珠啦，呢啲咧就係10蚊啊，呢啲香珠。隔離呢度咧就係口罩啊，仲有冇人戴口罩？有啊，我戴啦，起碼。呢個係2包咧就30蚊喎，超平啊！呢啲 N95啊，唔係 N95啊，KN95啊，唔好搞錯啊！都係呢個形狀噶啦嚇，都係韓國款式呢個形狀噶啦，啊4層噶，跟住咧影翻出邊呢度，嗱開始天時熱啦，所以就有啲熱蚊撻啊，20蚊一個。天時開始熱咧，就會買呢啲嘢。咁啊，睇下門口右手邊呢度咧，就有啲摺凳啦，39蚊。呢啲啊，39蚊。跟住咧就有啲舒適夏涼被啊，60蚊啊。咁個 size 咧就係呢個 size 嚟㗎。嗱，仲係影緊門口㗎。呢度有啲消毒嘅紙巾啊，5蚊啊一包。馬油咧就20蚊。咁有啲行內嘅電鑽啊，89蚊，唔知夠唔夠力嘅呢啲，89蚊。跟住隔離咧就係吸水地氈啊，個 size 就係呢個 size 啊，10蚊啊。咁啊，攞俾大家睇一睇，咁大張嘅，10蚊啊。跟住咧就係特大包嘅廚房濕巾，仍然係影緊門口嘅。掂個碌蔗啊，25蚊啊！呢啲薄嘅 T 恤，25蚊一件啊。跟住隔離係乜嘢啊？掂個碌蔗，你識條鐵都係25蚊啊！呢啲。再喺出邊咧就影入去俾大家睇下咧，入邊嗰個空間係點嘅？咁樣嘅。喺出邊望入去就咁樣嘅。啊。咁咧長柄嘅遮咧20蚊一把。嗱，呢度有啲4層嘅滑輪置物架，即係有碌㗎啦，20蚊喎。方巾1蚊一塊。跟住隔離咧就有啲桶裝嘅牙刷啦，大家都耳熟能詳，我哋之前都拍過㗎啦。跟住清潔布5條裝啊6蚊啊，都幾 colourful 㗎。記憶棉嘅坐墊啊，28蚊啊。跟住咧，你呢度有啲迷你嘅盒啦，20蚊呢啲迷你嘅盒。喂，係咪似曾相識啊？係啊，好似喺華強北見到有啲店咧，你買嘢有得送呢啲咧。呢個唔係送㗎，呢個唔好搞錯，呢個咧20蚊㗎，20蚊一隻啊呢啲。跟住隔離咧就探熱針啊。就係18蚊㗎一個呢啲探熱㗎。好，隔離呢度咧就免打孔嘅掛鈎啊，5蚊啊呢啲膠嘅。再隔離呢度咧就係毛巾啦，2條毛巾啊8蚊啊，2條裝嘅毛巾，咁幾大條啊？哇，好大條啊都非常之大條啊，8蚊2條啊呢啲。跟住咧浴巾咧就20蚊啊！呢度又同我玩金錢兔喎，擺喺出邊啊！68蚊啊！
個唔係金錢套嚟嘅，呢個係枕頭嚟㗎。跟住仲有個吸水地氈啦，12蚊啊！哇！之前見嗰啲淘多多咧，我唔見有男士嘅 under 賣嘅喎，呢度有喎。仲有女士嘅，仲有啲襪啦，睇下啲襪嘅價錢啦，5蚊、6蚊都有。跟住啲襪下邊咧就有啲大頭鞋啊，第二間又係冇見過㗎，唔知係咪睇漏眼定乜嘢啊？定還是係呢間先有咧？10幾蚊一對就18蚊啊！哇！呢個香薰機嚟喎，20蚊啊！呢個擺個香薰就擺喺呢個位。咁咧上邊亦都係有啲香薰左賣啦。有啲係連埋香薰嘅，呢啲10蚊、12蚊都有。呢啲咁靚嘅，都係12蚊嘅。呢個就係薰衣草啦，大家睇到紫色嘅薰衣草呢啲，12蚊咗呢啲。香薰咗咧好靚啊！呢個49蚊呢個。咦？佢加埋個香薰液嘅喎，送埋香薰液嘅喎，49蚊喎呢個。呢個就25蚊呢個。8蚊啊！呢個買嚟擺都抵啊！呢度有啲各式各樣嘅香水啦，都係10蚊8蚊。嗱，呢度有啲手動嘅捲髮器啦，5蚊。呢啲咧就係日本嘅紙鼻寒貼啊，30塊裝10蚊嘅。嗱，一盒咁多個嘅5顏6色嘅。呢個係橡筋圈啊，50個㗎，幾多錢啊？6蚊啫喎，50個。嗱，一盒呢啲鴨嘴夾啊，唔知我嚟夾乜嘢㗎，4蚊。嗱，100個浴帽啊，15蚊咋。我呢度有啲成人嘅雨褸啦，呢個 size 啊，10蚊一件啊。迷你嘅剃鬚刀20蚊。嗱，呢啲薄款嘅夏天嘅運動褲咧，35蚊啊。隔離呢個咧就32蚊，都係薄款嘅。嗱，5層嘅摺疊鞋架30蚊啊。一個車用嘅吸塵器啊，30蚊啊。嗱，充電寶啊，有2隻嘅容量嘅，10000 mAh 29蚊，20000 39蚊。但係咪快充咧？唔知啊。不過咧就有幾條線根嘅，應該都係麻麻地快㗎啦。嗱，呢度有嚿番梘啊，梗係唔係番梘啦？呢個係開放式嘅藍牙耳機啊，即係呢啲咧就掛耳㗎咯，就唔係入耳式嘅，68蚊啊。嗱，呢個叉電器咧就伸縮線㗎，40W嘅，呢個係108蚊。嗱，呢度有啲無線嘅充電座啦，有啲就3合1啦，有啲係4合1啦，5合1都有啊，可能有啲9合1㗎。睇下價錢，120幾、80幾都有。哇！呢度有個傳呼機啊，梗係唔係傳呼機啦？呢個係充電器嚟㗎。復古 call 機啊，做到199啊，都有30W嘅快充㗎。哇！呢個設計好時尚啊，好似蝸牛咁啊。呢個係音響嚟喎，呢個喇叭嚟㗎喎。成個蝸牛咁樣，幾多錢啊？買嚟擺都抵啊，35蚊。呢一個設計幾靚啊！呢個5000 mAh， 呢個咧就99蚊啊！買個設計啊，呢個真係開放式嘅藍牙耳機啊，即係夾耳式啦，99蚊。嗱，平平地唱 K 都唔錯啦，呢個貓頭鷹款啊，呢個288啊。嗱，呢啲咧又買個設計嘅呢啲藍牙音箱，88蚊。
我呢度有啲手機座啦，呢啲咧就方便咧擺喺單車又得啦，電單車亦都得，8蚊一個。嗱，成條裝嘅拖把幾多錢啊？呢個228蚊啊！嗱，呢度有各式各樣嘅上網卡啦，有冇人中意喺東門度直播啊？啱啦，買呢啲。嗱，天時開始熱咧，就當然係會有呢啲滅蚊燈噶啦，68蚊啊呢個。嗱，呢度有啲噴霧嘅小風扇啊，即係應該係入啲水落去嘅，係咪？使唔使入水啊？35蚊。隔離亦都有啲小風扇啦。呢個咧就係可攜式嘅充電嘅榨汁機啊，可攜式啊，即係你一路行街一路充都得，一路榨都得。148。嗱，有啲迷你嘅抽濕機啦，400幾。唔係啊，長插都會。係啊，呢個咧就399啊，呢個迷你嘅抽濕機啊。嗱，有幾款嘅滅蚊燈啦，都係30幾蚊、40幾蚊。我呢個40幾蚊。嗱，又影下呢啲啦，呢個咧就一次性嘅圍裙啊，有30隻㗎。10蚊咋？嗱，呢個底啊，一次性嘅紙水杯啊，50個㗎，都係6蚊咋。哇！呢啲咩嚟㗎？咁樣嘅？呢個係頭部按摩器啊，78蚊啊。仲有呢個係眼部按摩器啊，128蚊啊呢個。嗱，呢度仲有一個咧，就係腹部燃脂嘅快速瘦身啊，198蚊啊。而家呢個仲有2度力嘅，呢一個。你睇呢度已經唔喐嘅？咩唔喐啊？仲有啲筋膜槍啦，咁呢個咧就大牌子嚟㗎 ，X Power 啊，咁啊仲可以加熱到43度嘅呢個。呢個咩價錢啊？278蚊啊呢個。有牌子嘅 X Power。嗱，呢一個咧就多功能嘅推脂機啊。呢個唔係我嚟㗎。哇！有好多個檔㗎喎。哇！太厲害！85蚊啊！負離子嘅風筒啊！哇，個轉速係可以去到幾多啊？10萬喎！試下佢先。哇！吹到去唔知去一邊啊！嗱，呢一個咧都係負離子嘅吹風機啊，有5個嘴嘅。你最弊啊！好啦，點樣玩嘅咁樣？哇！嗱，又影下啲電筒俾大家睇下啦。佢有幾光咧，就留意佢呢個。呢個流明啊，1100流明，呢個咧就89蚊啊。如果你想，呢咩嚟㗎？電筒。電筒啊？如果你想平嘅，最平最抵玩，平到冇人有嘅，3蚊呢個咯。呢個 USB 嘅。電筒。係。你呢個電？嗱，呢個咧燈咧幾得意啊！呢個車胎款。係啊。喂，呢個係咪充電啊？先生佢。嗱，呢啲咧細細隻嘅工作燈咧。30幾蚊、40幾蚊都有。嗱，呢個陶瓷生果刀嘅套裝啊，有刀啦，有刮啦，8蚊啫喎。嗱，呢一間淘多多咧，亦都係有背囊啦、腰包嗰啲賣啦。嗱，呢度亦都有各式各樣嘅零食啦，譬如大家最中意嘅旺旺仙貝啦。哇！呢個蠟筆小新啊，呢個12蚊啊。
嗱，呢度亦都有位元堂嘅軟糖啊，9蚊啊。嗱，有啲透氣嘅鞋墊啦，9蚊。嗱，跟住呢度一辣咧，都係嗰啲環保袋啊，6蚊一個，有啲咧就8蚊啦，唔同嘅款式，下邊都有嘅。嗱，呢啲都係5蚊一個。跟住咧，呢度咧有個嗰啲擠嘢嘅收納箱啊，69蚊啊。嗱，有啲5層嘅儲物架啊，幾多錢啊？呢啲30蚊啊。嗱，呢一間淘多多咧，亦都係有啲文具啦，文具、廚具，跟住呢度就梗係玩具啦。好啦，北角淘多多呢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